好啦，我哋進入下一部分，咁我就會介紹提升免疫力之餘，點樣去走出我哋而家情緒上嘅一個困擾，點樣可以用草本去幫助大家啦。OK， 我哋處理咗我哋免疫力，日日都覺得自己幾強壯喎。好啦，我哋出嚟面對翻呢個社會，或者你哋每一日可能撞到好多人都情緒都受影響嘅。咁我點解一開始其實已經講咗話 mind 同 body 等於你而家見到嘅情緒問題同身體亦都係互為一體嘅。而當中最重要嗰個環節喺邊度咧？就喺你個腸胃度嘅生態群。呢個叫 microbiome， 或者好多人會聽過啦。你哋聽過嗰個 term 就比較簡單啊，就係益生菌。但係呢個其實只係其中一部分嘅啫，所以我哋叫生態環境。嗱，點解我哋話個腸道可以影響到咧？腸道裡面係製造我哋好多呢啲物質。即係話你嘅開心啊、唔開心啊，都喺個腸度製造嘅。製造完，佢通過一個迷走神經上腦。所有你諗住嗰啲開心啊、焦慮啊，唔係喺個腦度製造出嚟㗎。佢由成個身體都會協助。佢有部分喺個腦，但係主要喺個腸胃度。嗱，個 second brain 係咩意思咧？就係你嘅腸胃度。係你第二個大腦嚟嘅。點解咧？科學家已經證實咗，如果我將你個腦同埋個腸胃中間嘅神經切斷嘅時候咧，你個腸胃依然識得去消化吸收，佢唔需要個大腦控制嘅，而佢做嘅嘢比個腦有陣時可能更複雜。咁所以我哋叫佢做 second brain。而呢個重點咧就係話，我頭先提過啦，有超過50%嘅神經傳遞物質，即係控制你嘅情緒嘅物質，喺一個腸度做出嚟嘅，然之後通過迷走神經去輸送去個大腦度嘅。跟住你嘅免疫力有70%嘅免疫力係來自腸道嘅健康嘅，就係我頭先講嘅生態環境啦。咁所以你見到我有少少覺得腸道搞得好咧，你周圍嘅一定做得好。好啦，咁好多人聽過話有益生菌啦，咁而家我哋就面對細菌病毒啦。咁其實人體裏面咧，我哋嘅好菌係多過唔好嘅細菌，一定係咁啦。大概我哋人體裏面咧有85% 都係好菌嚟嘅，有15% 係壞菌嚟嘅。咩意思咧？我哋唔會生活喺一個無菌世界，你唔會可以達到一個無菌世界。我無論你入過一部咩機去點樣消毒你自己，呢個係唔可能發生嘅，亦都唔應該咁樣發生。人被創造出嚟嘅時候唔係咁樣創造出嚟嘅，呢個係第一點。第二點咧就話所有呢啲菌加埋咧，係比我哋人體裏面嘅細胞咧多出差唔多10倍咁多。即係人嘅細胞喺細菌裏面嚟睇出嚟咧，我哋好渺小嘅啫。你唔好諗住殺晒啲細菌啦。嗱，抗生素就真係殺晒啲細菌啦。一次有研究講過咧，就話你每一次食一劑嘅一個療程咧，抗生素咧，你需要3個月至少先至可以重建到你腸道嘅益生環境。唔一定做得翻，係啦，因為個菌咧佢有好多隻喺度㗎，咁有啲可能起得翻，有啲可能起唔翻嘅，而每一隻都有佢嘅作用嘅。好啦，咁所以我哋認識菌緊要，好菌更緊要。點樣有好菌壞菌咧嚇？呢度有3樣嘢食。咁第一個就係嗰啲乳酪啦。加啲水果啊、燕麥落去。第二個就係味噌湯啦。第三個唔使解釋啦啩。好啦，咁我相信大家都明白
咩係好咩唔好嘅，所以我哋啲咁聰明嘅，亦都係有資歷嘅，唔需要解釋呢樣嘢好與唔好嘅。咁我只係想講點解好同點解唔好啫。好啦，譬如嗰個乳酪咧，佢本身乳酪就係一個益生菌，燕麥可以轉化成一啲益生元，益生元係益生菌嘅食糧。咁跟住你有水果蔬菜啦，亦都係製造一個好嘅益生元去俾啲益生菌食嘅。咁所以個好嘢啦。味噌湯本身係一個發酵嘅食物，發酵嘅食物本身就已經係一個益生菌嚟㗎啦。咩係發酵食物？好似我頭先講乳酪係一個發酵食物啦，用傳統工藝發酵嘅芝士都係。泡菜係啦，工廠生產就唔得，要喺個甕嗰啲先得。OK，咁點解 pizza 唔好啫？加工嘢同個腸道患益生菌有乜關係啊？我哋知道佢唔好。頭先我介紹過啦，有好菌同唔好菌。pizza 佢係做咩咧？佢係餵嗰啲壞菌食嘢嘅。即係你食得越多，你嘅壞菌可能唔係15% 㗎，可以去到50% 㗎。咁你50% 咧，同對面嗰50% 咧，就喺度拔河啦。所有用麵粉製造嘅嘢，我都會當佢係一個 refine 嘅 carbohydrate。米反而唔係一個 refine，佢即係你話佢磨咗個殼啦，咁佢營養減少咗，但係佢本身都係一個米嗰個形態走出嚟嘅。所以我不斷強調咧，就係話你分辨唔到嗰個食物嘅原型嘅一啲 carbohydrate 咩咧？餅乾、pizza、麵包、蛋糕。idea 就係話你見到個食物，你冇辦法知道佢用咩做出嚟嘅。咁但係記住，佢就係會餵嗰啲壞菌。頭先我講過，我哋係想好菌有8:5，壞菌15啊嘛。你越餵壞嘅，咁你嗰個 balance 就會冇咗噶啦。好啦，咁而草藥界有啲咩可以餵好菌咧？呢個係比較多人認識嘅，不過可能未聽過。牛蒡聽過啦。日本咁牛蒡裏面佢含有咧45% 嘅穀粉 inulin， 而呢一隻嘢咧就係最好去餵啲益生菌嘅，我哋叫益生元啊。prebiotic。咁所以你可以用牛蒡啦。咁最好嘅方法係點咧？就係你要餵嗰樣嘢，你咪同佢一齊食咯。咁你咪即刻餵到落去咯。即係意思，如果你要補充你嘅 probiotic， 有啲人可能用緊 supplement 啦，或者你食好多你嘅 kimchi 嘅時候咧，同一時間我就會用一啲粉加啲水落去飲咗佢咯。好啦，我哋講緊點樣製造個開心。首先你需要有益生菌、益生元，因為有90%嘅開心荷爾蒙係由個腸度做出嚟嘅。而佢做唔做得到咧，就係靠嗰啲益生菌。益生菌係個工廠嗰個機器裏面一個重要材料嚟嘅。好啦，咁除此之外，除咗你話益生菌、益生元，再冇嘢可以做啊？有嘅，壓力啦，點樣去處理壓力啦？即係話，譬如你個俾人撻着嗰個位，可唔可以闊啲咧？有啲人會比較容易撻着，有啲就冇咁容易噶嘛。咁有啲草藥係幫到手嘅。Ashwagandha 南非醉茄係一隻印度草藥嚟嘅，佢做呢一方面做得好好嘅，我真係好中意嘅。另外一隻印度草藥 Shatavari 野生蘆筍，同蘆筍係同一個屬，即係同一個祖宗，係啦。咁又係印度草藥嚟嘅。咁兩隻都咧可以幫助你將你個壓力嘅耐受度擴闊嘅。仲有咧，我擺咗個屬性喺度喎，一個係溫乾，一個係涼濕，加埋一齊，我簡直覺得係非常之平衡啊！另外一隻比較大家可能有聽過嘅甘草。
以前就可能聽過一啲糖啦，甘草嘅糖啦。咁其實中藥鋪亦都有得賣嘅。甘草你都可以買一啲翻嚟，咁去煲亦又得啦，或者焗茶啦都可以嘅。咁呢啲同樣都係幫到手嘅。好啦，除咗壓力之外，仲有啲咩咧？點樣可以記唔記得我開始有提過話煲水嘅時候加啲水落去咧？唔好齋煲咧。咁呢幾隻咧就係幫助佢可以多少少物質平靜你嘅神經系統，等佢唔好咁容易就發啦。好啦，咁嗰4隻係咩咧？第一隻就係燕麥、乳燕麥。呢個並唔係你哋日日食嗰隻燕麥嚟嘅，佢係當佢仲含有一啲奶啊，我哋叫乳奶。佢你而家見到一粒粒嗰個位咧，佢仲有啲乳汁嘅時候去採集出嚟嘅。咁嗰個對成個神經滋補系統係好好嘅，特別係啱嗰啲咧放鬆唔到嘅洋甘菊。所以點解我話即係如果你要買一隻草藥，呢隻係不能放棄嘅一隻嘢嚟嘅。佢對於一啲你過度活躍啊，或者靜唔到落嚟嘅，呢個係思緒上嚇，咁又幫到手，同埋佢有抗炎嘅喎。失眠啦，又幫到手。另外一隻香蜂草 Lemon Balm， 佢可以提升你嘅情緒，等佢愉快啲啦。另外一隻 Passion Flower， 呢隻叫做西番蓮。西番蓮就係啱啲咩人咧？就話佢特別係夜晚瞓咗落床，個腦不停轉嘅，無論佢轉緊係公司嘢或者擔心屋企嘢啊，總之佢腦諗完一樣又諗第二樣，不斷都諗，而靜唔到落嚟，瞓唔到覺嘅。咁呢4隻全部都係幫我哋，除咗提升情緒，幫我哋靜落嚟嘅。用得，你屋企用種啊嘛，我都想要啲添。用嘅時候咪剪咯。嗱，你屋企可以自己種到一啲，譬如百里香都係可以屋企自己種嘅，即係喺個盆就種到啊，咁就最好嘅。香蜂草都自己種到嘅。好，咁我講咗嗰個精神狀態同個腸道，又講咗個免疫系統啦。咁有一樣嘢，因為我今次都加多咗一啲資訊俾大家，就係話啊，你哋點樣去配搭呢啲嘢嘅？